唔好以为去咗一间佛寺或者佛堂，查实证所以 amazing timing， 我自身嘅正正系沙拉丁路上边嘅一间酒店，即系 hostel， 唔系讲笑嘅，系真嘅。嗱，呢度咧就一个 common area。啲住客咧可以喺度攤頭，好睇下房間先。呢度總共有三種唔同種類房間，呢一艇咧就係最大間嘅一種，有私家嘅廁所浴室，價錢1500匹，係咪好押韻呢？与此同时，呢度仲有自助洗衣房，大家喺度晾晒衫，皆因有洗衣机。于是乎咧，喺度玩几日，完全冇问题，唔惊啲衫臭、裤臭、物臭，仲有免费水俾你饮添。呢一度總共有超過30間嘅房間啊，咁呢一間係較為平嘅一間，價錢1200匹，有冷氣冇電視，唔緊要睇手機咪得咯。咁但係冇廁所浴室喎，用公眾量咪得咯。呢啲 hostel 係咁嘅啦，最緊要住得舒服、唔光猛啫。嗱，呢個咧就係另一艇房啦，叫 family 嘅房，又或者親戚朋友。幾個人一齊住都得，住到4個人嘅嚇，價值1600匹。亦都係要用公家嘅廁所浴室嘅。除咗房之外，呢度仲有床位賣喎，價值390匹一個床位。嗱，睇下呢啲就係佢哋嘅床位啦。如果不求什么享受，不求什么设施，呢度都可以一试，咦，系几押韵噃。